好，而家我整嘅係羅匯瘦肉湯。先將新鮮嘅羅匯啲皮剔出嚟，一次過少啲。將切好嘅羅匯過一過水，然後備用。備咗大概係100克嘅豬肉，然後俾鹽。些少嘅鹽同埋油，少少嘅油，將啲薑蒜爆香，主要嘅係將啲大概係3兩水，好啦，而家我哋羅匯已經煮好咗啦，先，我哋將晶瑩通透嘅羅匯飲畢上嚟。而家冚返個鑊蓋，大概煮10分鐘就可以羅匯瘦肉湯飲啦。而家養顏又健康嘅羅匯湯已經煮好咗啦，我哋畢個上嚟先。